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奇趣天地高課分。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記得撳埋個啷啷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啦。大家好啊，咁今日呢，又係呢個段位之路系列啦，又係黑棋，咁我哋就行一個中國流開局啦，呢個棋。好啦，咁佢掛喺度啊內掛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就尖定一個，跳一個啦，令到佢冇辦法去到立二拆三啦，我相信係比較滿意啦。話佢和棋梗係唔俾佢啦，係咪先？好，佢又選擇咗呢個夾擊啦，或者呢個掛角應該講。呢度我又試下夾一個啦，呢個棋。好，佢跳一個，咁我哋飛起身呢度就唔係咁常見啊，呢個棋係嘛？好唔好壓一步先啊？咁樣一個先啦。咁逼佢壓一個啦，呢個棋。好，佢尖一個咁奇怪呢個行法，呢度唔係好知點行，掛個角先搶下大場啦，係咪先？咁一個就梗係應該唔需要擔心嘅，擋住呢邊咯，呢個棋點單斷我，單斷我得唔得啊？呢個棋呢度應該蒸得死佢喎，翻啦呢個棋，睇佢點行啦呢個棋。真係扳斷咁啊，梗係斷佢啦呢個棋，冇可能驚嘅呢個棋。好啦，咁佢長一個，呢度我哋可以打一個啊，之後我哋呢邊就封斷佢呢個棋。佢呢個就連翻住呢邊啦。我感覺咁樣我應該唔差呢個棋。我食咗佢隻角，到佢又未波。呢個打唔知會唔會太細呢個棋嘅意思就想咁樣打完之後開呢四隻棋，咁佢食呢兩隻就算啦，俾佢啦，俾翻佢食。立一個嘅話，咁我哋就係可以跳喺外邊咯。呢個棋我哋就好扳得呢個棋，我哋可以跳一個啦呢個棋。呢度我哋可以雙一個係最穩陣啦。好，扳住佢。T 一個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就不過呢個都唔怕啦，雙。好，飛一個我哋呢度交一個應該冇問題吧？攻就斷啦呢個棋，就好似好亂啊呢個棋。咁佢鬆咗落嚟嘅話，我哋呢度就可以衝斷佢啦呢個棋。佢擋我哋斷上去，呢個棋斷啦。佢要補一步先啦呢邊，我呢邊一貼咧就食住佢呢兩隻棋啦。睇佢點應對先。好，谷一個咁我哋貼多步啦，反正都係先手。蒸唔蒸得死佢呢隻棋？蒸得死就直接完啦呢個棋。好似係蒸得死喎，計多次先。好，都係蒸得死嘅。搞掂啦！呢盤棋應該要非常之輕鬆呢個地方。雖然好激烈啦，呢個棋係嘛，但係激烈嘅地方就係一定要每步都計清楚啦。好啦，咁佢呢個棋係咩意思咧？係引精啫。咁我哋食咗佢就 OK 啦。丟咗嗰個嘅精子唔俾佢引精。好，呢個棋跳起身啦。呢個棋啲形狀跳起身。呢邊我哋飛一個啦。呢度唔使理佢啦。呢個棋點一個啦？呢度收埋佢隻角先。扳我哋斷啦呢個棋，點行得啦呢個棋？立扳翻住呢邊咯。
兩隻唔使理佢啦，呢兩隻俾佢救翻，咁我攞咗隻角就 O K 啦。跟住我哋就呢邊點個3-3啦嚇，呢度告一段落啦，唔使行住啦。翻識啫，呢個就攞外邊啦，呢個棋。好，跟住佢就打呢度，咁我哋就貼起身啦，最簡明呢個棋。好，咁佢行呢度，咁我哋呢度尖一步啦，唔俾佢滲入我隻角度啦。好，逼住，咁我哋呢度可以揼一下先，擋我哋就扳一步。好，佢食住之後咧，我哋呢度就點一個將呢塊棋走出嚟啫，呢個棋當然依家個行法其實好多行法都得啦，依個棋其實就翻，因為我哋其實食咗佢哋肯定安全啦。咁我就要扳住佢咯，呢個棋我斷一個啦，扳呢個棋打就長啦，呢個棋挖咧，我哋千祈唔好行呢邊啊，我哋擋住呢邊，再連翻呢個斷點，貼呢個，我哋扳住佢就得啦，呢個棋。咁樣嘅話係得住佢啊！呢個棋我哋好似都係唔好勉強，貼翻先。好啊，咁呢度扳一個啦，咁非常之穩陣啦，呢個棋扳一個，呢個要補翻。就算佢走到都冇所謂啦，呢個棋第一個啦，長一個，喂，肯定好小氣嘅啫，呢度長就係啦，呢個棋翻去呢兩塊棋。好，點啊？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立啦，呢個棋呢邊係有自己嘅棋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敢亂啦，呢個棋。因為其實佢裏邊做玩嘅空間咧就唔係好夠，可以大飛一個我哋渡過啦，之後全部應住佢得啦。咁呢度要補翻，就有個打劫。好，佢行呢個，其實已經係一個後手嚟噶啦。我哋呢度就收氣算啦。好，嗱，點解後手去睇一睇啦？點一個，再點。其實只能夠擋呢邊嘅啫，佢想活係嘛？我一接，咁呢兩個位劍合嚟啊嘛，要呢兩個位都行晒先係一個先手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呢度繼續收氣啦。好，咁我呢個當然要補翻啦，呢個棋斷我哋食住佢啦，呢個棋冇問題啊，呢個棋。呢啲其實都全部都可以唔理佢都得嘅呢啲。好，咁呢盤棋我哋呢度解決咗佢先，等陣再睇翻個復盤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盤棋啦，呢個棋。好，咁其實呢盤棋最主要前邊啦，角流。不過中國流咧你就唔好掛喺度啦，呢個棋係，因為人哋呢個地方就係專程等你係咁樣掛入去啊嘛，呢個棋。你裏邊明顯俾人尖頂完就冇得呢個拆3啦，就肯定唔好啦。呢度未見過，所以我覺得係憑感覺行嘅啫。當然呢個棋你尖一個都可以啦，呢個棋。咁或者呢個棋其實你逼一步都可以。呢度其實有啲似三間嗰個低甲嘅啫，都應該可以咁行啦，係咪？我首先揀咗呢個行法，呢度頭咁下一個住尖我脱先。呢個棋佢行呢個棋其實就的確係可以衝擊一下黑棋嘅，但係呢個棋即係心急啦，呢個棋擋住呢邊，如果擋呢邊咧就唔得嘅，係俾人斷開咗啦。
呢度佢班嘅時候咧，我靈活啲嘅話，我就可以先靠住呢步先。因為佢如果食呢只咧，佢都第一未食住啦，係咪啊？我就先將佢呢只立咗先啊。如果佢行呢個，我再行呢個就好好多啦。喺呢個地方，等於我靠到呢一下啦，係嘛？實戰呢度其實就有少少亂嘅黑棋呢個行法。咁啊，呢個地方我打嘅時候咧，佢一定要拐咗呢下先。咁如果我提佢咁樣食咧，咁肯定係黑棋就唔太着數啦。呢個棋度咁樣俾人圈嘅話啊，咁如果佢冇，但係佢冇交換呢個棋咧，就變咗咧呢個棋咧就交換唔切，因為你而家依下我打到啦嘛，呢下係咪？我食得呢度衝串咗出嚟咧啊，咁啊變咗咁嘅話，白棋就唔太好啦。呢個棋係咪？我打一個呢個棋佢就算行呢邊咧，俾我食咗呢度，我諗都唔係咁好噶啦。呢個棋實戰呢度打完一食立咁呢度就跳一個啦。呢個棋呢兩隻棋，呢四隻棋佢唔好再走啦。呢個棋外邊食咁呢度嘅話，呢度要留意啊。呢個棋咧，你擋咧成立嘅呢個棋擋嘅話咧，佢有個斷咁你呢度俾你打呢個咧，呢度好啦，就可以打一下咁啊，呢度食咗你啦。呢個棋咧，白棋就有機會活到啦。所以跳一個啦呢度擋就得啦。呢個棋衝佢啦，咁就最簡單啦。呢度一個咁呢度呢個棋其實要小心嘅都，因為咧如果你亂咁翻呢啲棋咧，你其實可能撞咗自己氣咧，就比較複雜一啲呢個地方係啦。所以呢度靠一個先，靠一個其實佢呢個棋一定係衝得嘅，係一定要扳一個。當時都未諗清楚點辦但我諗應該都我食住呢隻棋，至少我肯定係殺得贏裏邊先啦。呢個棋係譬如扳一個啦，呢個棋我諗佢都唔好殺我，打我連實係嘛？最簡單我都可以到嚟啦。如果佢打呢度，我哋得係嘛？咁行我咁行係咪？都係唔得嘅。呢個我只要食咗佢因為佢只能夠係行呢個嘅啫，我先蒸唔到佢。係嘅話，佢就算跳一個，我都係蒸得死佢啦。呢個棋咁蒸得死佢呢個棋，咁佢梗係唔得啦。呢個棋係咪？咁其實後邊就都係正常嘅應對啦，係咪？都有嘅3-3係嘛？尖一個逼住佢翻。咁呢度其實處理好呢塊棋就 O K 嘅啦。呢度可以點一個行。呢度其實我諗住其實就係佢跳一個出嚟好，我就可能補一步或者活咗佢就算啦。尤其領先太多就唔搞咁多嘢啦。咁實戰佢呢度俾我扳死咗添啊！呢個直頭佢呢度其實都唔活扳擋住過一場，肯定係唔活嘅呢個棋。呢度就咁呢個亦都講咗啦，佢呢個地方就唔好活噶啦。呢個棋俾佢行呢啲，你都係衝完一夾咧死咗啦。呢個棋所以呢邊佢撞口咗我之後，佢就點唔到入嚟。後邊就唔太關事啦。呢個棋都講咗呢個地方嘅死活啦。好咁我哋呢盤棋咧先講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有任何關於圍棋嘅問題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